雞蛋俾人打開就係食物，自己打開就係生命。隻雞蛋自己俾人打開，咪俾人食咯，打開嚟煎啊嘛，大家都差唔多生命出嚟啦，咁自己破殼而出嘅時間咪生命咯。你只要做多啲同樣嘅事情呢，你嘅量多咗，你就變咗質出嚟㗎啦。哇，個 qualitative 同埋 quantitative。qualitative 就係話，喂，我日日走去跑步，咁我個量多咗，我個身體又好咗啦，應付任何挑戰嘅質素都強咗啦。田徑場有8條跑道，得冠亞季軍，咁點解會有人去8條跑道會企滿晒佢啊？就係第8嗰個可能會去到第7，7嗰個可能會到第6，第6個可能第5。如果你驚輸呢，就永遠係輸㗎啦。但係你由8可以去到第1嘅。咁點樣去變啊？你淨係問呢個問題，點解8條跑道得3個獎，係會有人要去參加繼續要跑呢？佢一定係要經過受訓先可以繼續做得到嘅。我唔知你個外在定內在動機係乜嘢啊？阿爸阿媽叫我讀 design 嘅，其實我哋好 layman 嘅，我哋喺行業之中咧，可能食物鏈最低嘅，但係我就唔服氣，我就將佢由零搞到個公司上市，明唔明白？咁有時人生咧就係一個3個字唔服氣嘅啫，呢個就係我嘅內在動機，內在動機嚟㗎，我冇人逼我咁做㗎，我要做一樣嘢，我喺個行業之中做得最好嘅，喺我呢個行業之中冇人咧或者少數人咧係博士級嘅，冇人咧係工程院士嚟嘅。咁你話喂，又係你自己逼自己，係啊，你唔優秀嘅，你識得司長都冇用，同埋hello 飲杯嘢咁樣，係咪？即係真係冇用㗎，因為你一定要有優秀。如果你唔夠優秀，你只係嚟認下叻嘅啫，打下卡，喂，我識得邊個嘅咁樣，冇用冇意思㗎。你個生活圈以為咧，你就係識得佢好有用啦，佢唔會幫到你，係你去令自己優秀。教主錦囊，記得點讚關注。